日咧就教大家化一個新年妝。咁我呢個新年妝咧就係可以去同朋友食飯啦，或者係去約會嘅妝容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咁首先咧我就會用保濕化妝水咧就係去敷5分鐘嘅。敷好啦，咁而家就等5分鐘。咁5分鐘過咗，咁就可以搣落嚟啦。咁吸收咗之後咧，就可以用面霜嚟鎖住水分。咁我呢度用嘅係保濕天后塗 Lovely 嘅，仲有咁多啜香咁。做完妝前保濕咧，就可以上我哋嘅底霜啦。呢個係 Luna 嘅隔離霜，佢就係粉紅色，好似我哋平時食嗰啲cream 嘅質地，即係嗰啲攞忌廉嘅質地，咁就係好似我咁樣點勻佢，點，咁你用我哋嘅手推開佢咯。咁搽完咧就會有一個好輕微嘅光澤感。咁我哋可以再上多一層咧，就可以令到佢嘅嗰個 T 字位啊，令到佢嗰個輪廓更加增加，同埋個光澤度會靚啲咁樣。上我哋嘅粉底液，咁而我用緊嘅咧就係 Miss Jean 嘅24小時嘅粉底液。咁就係支1泵嘅份量啦，1泵。咁就可以準備我哋嘅 Viewtennis 嘅海綿。咁我試先10多水嘅啦，可以開始上我哋嘅粉底啦。咁我都係咁樣打圈。用個海綿引開佢，咁就用點嘅方式去引開佢。咁底妝就上好啦。後面仲有個韓妹嘅令令感覺咧，可以遮下，要遮個嘴。牙膏我就係用呢個天后塗。遮瑕套，所以係遮瑕套，咁就係用少少嘅啫。咁佢質地好水潤嘅，咁就唔使驚話好乾啊，推唔勻嗰啲。咁我就唔中意上太多嘅遮瑕膏嘅，因為我隻眼好容易會唔舒服，咁所以我就會係咁輕輕咁樣遮少少咁樣。咁黑眼圈就遮好噶啦，咁我都係遮少少嘅啫，因為我唔想遮太多，隻眼太厚。咁之後底妝又可以，咁你而家可以上碎粉噶啦。咁我而家上嘅咧就係死啦！呢個都唔記得點讀，我會喺下面打出嚟嘅。咁我就用呢個嘅，咁佢咧就係透明色嘅。咁就揾個細嘅掃啦，就印喺塊面度咁樣。咁啊，因為可以控油咧，咁我就會喺個鼻度重點咁樣印一印。咁就上好個碎粉啦。咁我哋可以上嗰個胭脂線。咁胭脂我就係用ELF 嘅呢一個組合入邊呢一個粉紅色。咁我只會上少少嘅啫，因為佢好顯色啦，咁所以我就會上少少咁樣，有個好自然嘅氣色。咁跟住可以畫我哋條眉啦。咁我用緊嘅係 Well 呢個 Wow 嘅呢一個
眉筆，咁就係灰色嘅，咁就係我嘅眉色。眉筆而家就畫條眉俾大家睇啦，咁我都係跟翻自己嘅眉形嘅啫，咁我冇話啲咩一字眉嘅。我就喺後面填顏色，跟住用個螺旋掃將啲顏色就拖去前面，然後再咁樣梳梳，咁就有個好自然嘅，即係眉頭就會有一個好自然嘅顏色噶啦。見唔見到？因為我冇乜眉山咧，所以咧我就唔會特登去畫個角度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即係簡單填一填個色，然後就將後面嘅顏色拉去前面嘅啫。咁我畫埋另外一邊。我呢個方法咧就唔需要用着用眉粉咧，就輕輕咁樣拉條眉噶啦，因為我唔中意。咁其實我唔中意條眉框死嘅，咁所以我就會用呢一個方法咁樣咯。而家可以上咗眼妝啦，咁我而家就係用MAF 嘅打底，咁就眼部打底，咁就用佢嚟打個底先啦。眼睫毛先啦，上眼睫毛咁可以夾埋下眼睫毛嘅。可以畫埋個內眼線啦，咁我咧就係用 Miss Tint 嘅銀管眼線筆嘅，咁佢就係液體狀嘅。咁咧啱啱咧，因為夾咗眼睫毛啦，咁就可以畫到個內眼線嘅。咁有啲人咧就會話想加強嗰個下眼線，咁我就會用 Solon 嘅呢一支眼線筆，咁佢就其實可以推開嘅，有個後面有個棉花頭。咁就係呢一個位，好輕好輕咁樣畫少少顏色上去。我咧就係用MAF 嘅眼睫毛膏。好細好有一條線咁樣拉出嚟，右邊嘅眼妝咧就完成咗啦。咁而家咧就畫埋左邊，
咁眼袋就完成㗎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可以畫埋個嘴先。咁我首先就會搽咗個潤唇膏先啦。咁我而家就化晒成個新眼妝俾大家睇㗎啦，咁唔知大家學識咗未呢？下次再見，拜拜。